卷二財務管理第6課風險管理。呢條題目咧就話酒店嘅財務經理咧就打算為酒店買一份嘅保險啦。咁咧就住火災呢個風險咧就希望獲得保障㗎。就想大家咧解釋下保險公司點解會願意就住呢個火災呢個風險咧去承保嘅。咁其實咧依題咧就係問緊可保風險嘅條件。咁重溫翻啦，其實可保風險咧有幾個條件咧係要滿足嘅，包括呢個風險係純風險啦，啲損失唔可以太過頻繁或者太少。我哋可以量度到風險損失嘅概率，嗰啲損失係或然嘅，同埋同時蒙受損失嘅受保人數量唔能夠太多。講下咧第一個咧嘅條件先啦，就係嗰個風險咧又係純風險。咁大家咧就要講下咧，其實嗰個嘅純風險係咩意思咧？就係話緊咧有損失或者冇損失，而係冇獲利嘅機會嘅，即係你要講咗個定義先啦。好啦，咁咧講完呢一個咧純風險嘅定義之後咧，咁我哋就要再加以解釋啦。咁解釋嘅時候，我哋可以點樣講咧？咁因為其實你好難解釋，其實即係點解純風險可以保咧？咁或者我哋有第二個導向咧，就係嗱，因為投機風險咧就係有呢個獲利或者損失嘅機會噶嘛。咁如果咧幫呢個投機風險去承保嘅話咧，咁嗰啲嘅受保人咧就有機會咧獲利㗎喎，咁所以我哋其實唔會咁樣做，咁樣一間公司佢唔會咁蠢咁樣去做蝕本生意啦。咁我哋咧就要咧針對翻呢條題目咧去講喎，呢條題目咧就係講緊火災點解可以受保嘛。咁所以其實我哋個答案都應該係要就翻火災去講解釋㗎啦，即係例如火災咧就唔會有呢個獲利嘅機會啦，咁所以佢係純風險咧，咁其實佢咧就係受保嘅。第二個咧可保風險咧嘅特質咧就係嗰啲嘅損失咧唔應該咧太過頻繁或者過少嘅。好啦，咁咧呢度咧你其實大家就要解釋翻啦，點解呢個嘅太過頻繁或者太過少咧係保險公司唔保嘅咧？咁大家就要講到可能佢嘅行政費用都高過佢嘅保費收入啦，咁佢就會蒙受損失啦。咁因為如果嗰個損失真係好細嘅話，咁佢個保費就會仲少啦。咁其實可能即係你仲要成日去索償嘅話，咁其實佢就好唔得閒啦，同埋可能嗰個行政費仲多嘅。咁當然大家繼續要針對翻火災去解釋啦。咁因為火災就唔會成日發生啦，同埋佢嘅損失如果真係要 claim 即係要去索償嘅話，咁都唔會太細嘅。咁所以保險公司就會願意承保啦。第三個可保風險嘅條件咧就係量度財務損失嘅概率啦。保險公司當然唔係善堂啦，咁其實佢透過咧承保咧，其實佢都係賺錢嘅。咁所以其實咧佢係要精密計算，即係佢會請精算師去計過咧，究竟呢一個嘅事情嗰個發生嘅概率係幾多，機會係幾多咧？咁就我哋計翻個保費去確保咧，就其實佢做呢單嘅生意係有得賺錢嘅。咁所以咧，如果有一啲咧嘅事情係唔能夠預測到究竟個索償金額或者即係唔知道佢嘅發生嘅機會率係幾多咧？咁其實佢係計唔到嘅保費嘅。咁呢一啲嘅保險佢就唔會承保啦。咁但係咧火燭呢樣嘢咧，其實我哋係可以透過政府嘅統計數字咧去知道嗰個機會率係幾多噶嘛。即係例如一年喺酒店發生嘅火燭嘅機會率係幾多咧？咁嗰個保險公司咧佢先可以計到嗰個索償嘅數量啦。咁所以呢一樣嘢咧佢就會承保啦。第四個可保風險條件咧，就係呢一個風險係或然嘅啦，或者係意外引起係控制唔到嘅。咁大家就解釋下啦，即係呢啲風險咧就唔係故意造成㗎啦。咁跟住咧就要再講翻咧，例如火燭咧，咁即係除非係個酒店自己放火啦，咁即使俾人蓄意放火都好咧，咁都係酒店唔可以控制嘅範圍嚟嘅。咁保險公司就會承保咯。咁如果係一啲可以操控到嘅結果，即係例如嗰間公司今年賺唔賺到錢咧，咁因為可以透過一啲會計嘅手腳去決定噶嘛。咁呢啲咧，我哋就話唔會承保啦。最尾一個可保風險嘅條件咧，就係嗰啲蒙受損失嘅受保人啊，即係大家冇記錯呢3個字啊，受保人嘅數量咧係唔可以太多嘅。咁跟住大家就可以解釋下原因啦。例如講如果有好多索償嘅話咧，咁保險公司可能根本上都即係無力償還無力賠啊嘛。咁例如我哋可以舉一個例子，就係經濟衰退咁樣啦。
咁受影響嘅人士咧實在太多啦。咁如果個個都買保險就有得賠償嘅話，咁其實都賠唔到啦。咁但係呢條題目我哋講翻火災咁先算啦。咁火災咧受影響嘅人士都有限啦。咁可能都係即係啲酒店嘅員工啊，或者嗰啲住客啦。咁可能都係幾百或者幾千人啫。咁因為受影響嘅人數唔係太多嘅話咧，保險公司都願意承保嘅。